睇翻Spencer 俾咗我嗰啲嘢，可能我報咗2期咁樣啦。咁之後佢就係俾咗一大堆嘢俾我哋做啦。跟住我就覺得自己好忙啊，但係我又唔係好知佢講緊啲乜嘢啦。咁於是我就好 panic 咁樣咯。跟住就去咗副學士。每個月都大嗱嗱攞成4000蚊出嚟補習，但係到頭嚟都係得個吉。佢話其中一個令佢補習中毒嘅原因，就係上堂嗰陣好似有好多嘢做，落堂嗰陣又有好多嘢帶走嘅實在感。佢已經係多過 Crystal 俾我補即係你俾我嘅嗰啲背文嘅嗰啲嘢咯。佢每一個月都有一本咁厚咁樣嘅筆記簿，佢一科大概咁厚咁樣咯，因為佢每個禮拜一本。我就覺得其實我背文我都唔覺得自己背咗好多嘢嘅，但係反而係呢啲嘢係真係超級重，咁我就真係可以用得翻落去，係真係有用咯。就係我 Katie 啦同埋 Manson 都係作同一條啦，但係我哋用嘅嘢都唔一樣啦。我就用啦 Manson 就用咗，跟住 Katie 就用咗。咁其實係3份唔同嘅筆記，但係都係中得超級犀利咯。高中、初中常規課程現正接受招生，報名 WhatsApp 熱線93369002。